近咧網絡咧有一個人氣非常之旺盛嘅人物啊，叫做犀利哥。不過咧喺網絡上面咧，仲有一個即係一個terms 去形容佢嘅，非常之犀利，叫做秒殺語內究極華麗第一極品路人帥哥。我冚住佢，你講多次，你講唔到。唔好話我而家講唔到啊！你就算我後生啲我都講唔到啦，因為咧裡面咧啲詞咧唔係我哋而家常人用嘅，係網絡用嘅。咁如果要解釋一下咧，原來秒殺咧就係佢哋啲遊戲機裏面咧就係極速殺咗你咁樣嘅意思啦。語內就係即係呢個宇宙之內啦。究極咧就係非常咁解啦。華麗第一極品路人帥哥，呢個我明白啦嚇。不過我睇過嗰張相咧，我就好明白華麗極品路人帥哥。呢個我認同嘅。你認同嘅，即係你覺得佢都真係非常靚仔嘅。鼻骨挺直，係嘴唇薄薄。就連我哋香港嗰個好即係有名嘅嗰個叫做即係時裝喺時裝嗰叫做咩嗰個填詞人啦，我唔記得咩名啦。佢都話佢啦，哇有呢個 model 嘅骨架咁所以咧其實咧其實成件事咧老徐咧我疑心大啊，即係咧我成日覺得呢件事咧仲係有好多疑點嘅。我懷疑咧到最後咧揭發出嚟咧，好可能咧呢個咁嘅帥哥咧係成件事咧係佈局出嚟嘅。你頭先網絡嘅宣傳推廣嘅一個公司咧搞出嚟。嗱，頭先你講個疑點咧，我睇咗之後咧，我就唯一第一個觀感係咩嘢咧？就係呢個帥哥嘅衣服，就都幾稱身嘅。係啊，老實講。而且咧，你睇而家越出嘅相越多咧，你發覺咧佢個衣飾咧係非常之多元化啦，有女裝啦。係。但係佢着嘅女裝當中咧，亦非常合身嘅。係。咁所以咧，即係。點樣揾到咁多嘅衫出嚟？就算係男裝都好啦即係如果作為一個乞丐啦就都即係咁寧波都都幾繁華富庶。佢笠嗰頂帽咧，其實係我睇冇乜點爛喎，好似都咁喺垃圾房，如果執翻嚟咧都或者當然可能有人俾佢嘅同情佢，咁我唔知啊呢個。又未必嘅，因為咧後尾咧越嚟越累積好多嘅故事出嚟咧。就原來咧話佢係一個軍人嚟嘅，即係有佢嘅故事嘅。亦都可能呢啲衫咧係屬於佢以前自己嘅，即係女裝就應該唔係啦。即係嗰啲咩軍褸啊，可能係佢自己嘅衫嚟嘅。不過仲有一個疑點嘅，個疑點就係話佢 po 出嚟嘅相咧，啲角度係非常之靚嘅影得。咁啊唔關佢事，呢個係影嘅人嘅問題啊嚇。咁影嘅人係啊，都係非常之專業嘅攝影師咯，可以話。咁所以咧嗱，老徐可能多疑啦，不過。我哋再睇下事情發展落去啦，因為事實上以前咧曾經有一件事嘅，就係叫奧女郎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就奧巴馬嗰陣時訪華，就獲安排咧同一班年青人咧就去演講喎。後尾咧喺網絡上咧就話：哎呀有個女仔咧坐喺奧巴馬後面㗎，連環快拍到佢除衫嘅，除咗件衫之後咧就一件即除個外套應該咁講咧，就係一件紅色嘅衫咁樣，就作咗好多對於呢個女仔嘅即係發掘佢係咩咁。後尾終於咧有一個人企出嚟認，成件事係我做出嚟嘅，即係咧係一個市場推廣公司咧就要嚟話俾你聽，我可以提供呢個服務俾你㗎咁樣。咁呢個第一帥哥咧就會唔會都係咧？因為點解咧？相片裏面咧仲有佢揸煙好有型，即係各個角度影咧都好似咧嫌如好似一個 poser 咁樣嘅角度。揸煙好有型咧，呢個就可以理解嘅，因為你知內地嘅人食煙咧就好細個可能已經食煙嘅，食咗幾十年煙咧，嗰個手勢咧就可能係揸得比較好咧，係唔出奇嘅。周潤發嗰陣時做咩嗰啲你哋可能未睇過啦，即係你又睇過啦，即係英雄本色咁樣係英雄本色咁嗰陣時咁樣。不過咁呢個就純粹懷疑啫。如果你講翻咧，佢無論如何，佢嘅身份係一個乞衣，即係而家目前所披露嘅。咁但係你發覺咧，啲網民對於佢嘅討論咧，似乎對佢呢個乞衣嘅身份咧係完全冇乜興趣嘅喎。即係大家每一日就去睇下佢今日喺邊度，去到邊一個地方，嗰個衣着有冇換到咧？換咗係咪更加好睇咧？係咪稱身咧？咁就變咗我睇完之後嘅感覺就係。嗰個當地嘅人都幾涼薄喎，即係覺得佢唔係一個需要幫助嘅人，而係一個觀賞嘅一個 object 就唔係即係當一個馬騮咁睇都係動物園裡面一個奇景咁樣睇法。即係好似嗰個動物究竟今日係食香蕉定係爬上樹咧咁樣。咁我覺得如果大家係覺得咁想幫佢，或者係對佢一個咁有興趣咧，就唔應該係淨係睇佢今日換咗咩衫。
著啲衣服係咪配襯？成個城市嘅人或者睇嘅人講嘅嘢，都似乎只係當佢係動物園其中一個分子咁樣看待。不過咧，就有關嘅政府部門就最近撲咗出嚟㗎啦，即係撲咗出嚟就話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佢。不過咧，老實咁講，嗱，老崔係咁諗啊，志成，如果你或者我咧喺街頭，即係寧波街頭，咁我哋可能已經凍死咗啦，因為寧波係真係幾凍嘅地方嚟㗎。冇人理㗎啦嚇，咁所以咧，其實咧，佢之所以獲得人理咧，就因為佢靚仔咧，呢個又係一個嘅自然現象啦。咁但係咧，呢個亦都反映出咧頭先你所講嘅可能。而家會唔會我哋人咧，即係欠缺咗一啲嘅即係同情心咧咁樣，或者事實上咧，就連我哋嘅即係呢個大國啊嚇，呢個祖國咧，其實會唔會你睇喺街頭裏面咧，時不時都睇到啲乞丐，尤其是係大城市，係啊，好多㗎，冇手冇腳都有㗎。車站附近，其實你無論係深圳、廣州，其實都好多。咁但係冇人理嘅。有好多人係關注到乞丐嘅行蹤咧。絕少。其實事實上咧，你講真啦，我哋如果中國要成為大國咧，其實講真乞丐問題係要處理嘅，因為點解咧？你去到任何一個嘅即係可能一個國家咧，冇一個國家咧會個乞丐咧係咁衣衫襤褸而又冇咗手臂啊，即係咁騎呢古怪嘅一啲乞丐。但係中國咧，你可以話，當然有人話有背後有人係操控啦，啲黑社會操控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其實由呢個犀利哥所衍生嘅一個社會現象，就係所謂乞丐問題咧，反而咧係值得我哋應該去探討同埋留意咯。